各位大家好，我哋係嚟自佐敦谷聖若瑟天主教小學，我哋係第5組，作品係智能長者專用拐杖。點解我哋要發明呢個老人專用智能拐杖？因為安全出行對長者好重要。第一，長者眼力同反應遲鈍，老人家視力衰退，好似半盲咁。傳統嘅拐杖要靠摸先知前面有冇嘢，容易撞親。如果改用超聲波呢一類非接觸式先檢測到，就會夠安全。第二，路況好複雜，而家馬路多車，多坑洞，好擠迫，一般長者好易行錯路，偏離安全位。智能拐杖就會好似聲納咁掃描周圍，及時提醒。第三，長者想要自己行，又唔想孤單，有支咁聰明嘅拐杖陪住，老人家可以自己出街買嘢散步，唔使成日麻煩人，又多咗安全感，少咗孤獨感。以下係我哋作品嘅示範，睇下呢支長者專用智能拐杖點樣幫到啲老友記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呢支智能長者助行杖，呢件作品嘅電子線路係裝喺一支真嘅導紋杖上面嘅。究竟有啲咩電子零件組成呢？我哋可以見到呢度有個按鍵模組、MP3 模組、底板，跟住入邊有個電池盒，呢個係擴音器，然後呢度有個超聲波距離傳感器，用嚟探測前面有冇障礙物嘅。然後呢度有2個循跡傳感器，係用嚟檢測癌人專用通道嘅。跟住我撳開關同大家示範下，電池開關喺底部，我哋撳開電池開關。前方有障礙物，注意避讓。撳咗開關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見到知道盲杖已經開始行緊啦。然後呢度有個一鍵求助掣。你好，我是盲人，我迷路了，可以幫我一下嗎？知道盲一定要放喺呢塊導盲板上面，如果係唔會亂咁響警報噶。然後前面有個超聲波探距離嘅。前方有障礙物，注意避讓。如果老人家行歪咗，我哋試下向左邊行。往左邊走一點，請您往左邊走一點。佢仲會提你向左行。往右邊走一點。就係透過呢個循跡模組嚟教導老年盲人正確方向。以下係我哋嘅作品主要功能嘅文字版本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以下係我哋嘅作品功能說明，呢個係文字版本，俾大家細閱。呢個我哋作品嘅整體接線圖，呢個我哋作品嘅主要零件清單，呢個我哋作品嘅軟體與程式邏輯。我哋介紹完畢，多謝各位評審。